大家好，我係 Lucas， 今日帶大家嚟到東倫敦睇一個兩房兩廁，位於非常之 popular 嘅 neighborhood， 我有 Arsenal Riverside， 可以望到一個非常之闊落嘅泰晤士河景觀，遠處可以睇到呢個金絲雀碼頭同埋 City of London。咁單位咧係兩房兩廁，有800尺咁大啦。咁最正嘅地方就係啦，佢係連一個車位㗎，因為佢係一個 corner 嘅 pub， 咁所以咧係有兩邊窗嘅，採光非常之好。客廳咧其實亦都可以好闊落啦，放到一張非常大嘅兩人大 sofa。成間屋咧係做咗一個 open kitchen 嘅設計嘅，咁有晒你基本嘅爐具電器啦，咁主人房，咁你可以望住 Cannon Walk 嗰邊嘅河景，亦都有一個兩門嘅大衣櫃。咁全部都係包含咗俾你㗎啦。咁同埋咧，你而家喺呢個 video 上面見到嘅傢俬咧，其實都可以跟埋呢間屋一齊賣俾你嘅喎。但係揾租客投資嘅話啦，咁就非常之適合啦。浴缸嘅設計啦，咁你見到啦，入邊仲有一個嘅櫃喺度，見到係每個角落咧都可以望到好勁嘅呢間屋。呢個房間啦，佢係一個雙人床嘅大房啦，亦都係望住呢個泰晤士河景觀嚟，仲有一個兩門嘅大衣櫃。咁都係可以包含一入門口嘅大衣櫃，咁都好深 quality 啦，咁個幾方嘅設計啦。呢個單位咧非常之大啦，佢兩個兩廁車位都係講緊68萬，咁仲要係高層單位嚟嘅喎，咁得一間嘅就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就即刻聯絡我嚟睇樓啦。